Package Opening 嘅。咁我今日就收到一份非常之大嘅 package 啦，咁就係 Kitty 嘅寄俾我嘅。咁咧佢咧上面咧就貼咗一個米奇老鼠，係啦，咁就搞笑啦，佢個 cover 嗰度咧寫咗好多嘢啦。佢話 Package Opening Video Please， 我想睇下你的反應，哈哈 XD 雙重微笑嘅 double 笑容啦。呢度有個叫做有個我估係想畫愛麗絲啦，因為佢呢個髮型嘅呢個分解啦，同埋呢一下嘅蝴蝶結，我覺得佢有意識係要畫愛麗絲。咁咧就話 hate art 嘅人 B 人 B 畫係咁噶啦，無奈樣，跟住就寫住重要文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正式咧去同大家開啦。咁我就用咗呢一款嘅 MT 嚟嘅封邊嘅，不過都幾容易搣開啦，係啦。因為我之前試過收到啲 package 咧，佢封口封得好密實啊，係啊，好似密實袋咁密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花咗九牛二虎之力嘅。咁今次咧我輕而易舉咁樣開啦。咁我同大家一齊睇下裏邊有啲乜東東啦。哇，超多嘢咯！封咩事？聖誕袋。執爆咗一個畫面。好，首先咧，我第一眼睇到咧就係絕版扭蛋區，係啦。咁咧我就陣間先睇嘅，因為咧好大份，咁我就由最細嘅嘢嚟，即係最細粒嘅嘢嚟望起先啦。所以見到一堆貼紙，咁呢樣係我都有嘅香味貼紙係啦。咁分間卡呢間我都有嘅，咁佢寫咗啲勁細粒嘅字啦，我估係用0.28定300寫，我唔知。歌張 Panda D Squishy Sticker 超 Squishy 快啲試，咁我仲未尋覓到邊一個係 Panda Squishy 啦，咁所以我諗咦係咪呢度咧？係啊，我唔知啊，咁我陣再睇下，同大家一齊望下啦，搜尋下啦。跟住咧就呢一堆就係 Ariel 面頭呢張 Ariel 啦，但係我唔知裏邊係咪全部都係 Ariel， 應該有其他公主掛得或者其他人物啦。好，咁有兩張呢個款啦，有兩張打直啦。呢個好靚啊 Jordan， 即係雖然我唔係話太好 Jordan， 但係呢一款呢冇幾靚，因為佢有炮谷喺度啦，幾得意。我中意啲嘢食款啦嘅文具。咁呢個係 birthday cake 系列啦。我中意星形啦，係啊，呢個搶住星形。仲有呢個啦，一齊食蛋糕，食蚊蚊食蛋糕，有噗噗啦，呢個都係噗噗。咁就有一堆嘅咪帽紙，咁我攞嚟批貨就啱晒啦，啱晒，冇錯。跟住咧，我就見到有呢個，好，等我將個畫面變得靚啲先，即係方便視覺效果好啲啦，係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見到有呢一個啦，呢個就係 Jumu 定係冚冚，我唔知大家中意點樣讀啦。咁我個人就中意讀 Jumu，係好多讀音。咁有呢一張啦，又有 Olaf 啦，呢個好靚，聽個包同木偶啦，同埋巴士嘅。咁然後就有4款香港人自家帶系列嘅熊貓款啦，咁我都冇嘅呢啲，係啦，咁都好開心啦，因為我好怕收到啲 repeat 嘅嘢嘅。跟住咧就有呢一個，哇超靚咯！其實我都有呢一個系列嘅膠紙，不過好彩佢冇撞到我有嘅嗰款，咁所以呢款我係冇嘅，即係超級靚啦呢款，好中意我換仔一拆呢款，好靚啊，係啦，多謝你啊 Kitty。咁之後咧就有呢一個分裝卡啦。咁咧，其實我都幾中意買銀箔、金箔款嗰啲分裝卡嘅。咁我自己都考慮會印分裝卡啦，不過仲整緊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期待下啦。咁就呢款係啦 ，Stay Happy and Smile 少少。咁有一個馬卡龍同埋呢一個杯原子，不過呢一個就有啲好似拉長咗，即係嗰個比例唔係咁啱咁啦。呢個係。咁另外嗰兩款都幾靚嘅。接住咧，我就見到有呢一個，咁呢係隻貓頭鷹啦。咁我唔知呢個係咪 Squishy 等我話先。應該係 Air Squishy 啦，係啦，咁就有個 tag 啦，有 ball chain 啦，我以為佢會發啲 BB 聲，但係冇，係咯，佢個樣睡眼惺忪，都幾搞笑，睡眼惺忪，係難得。跟住咧就見到有呢一包嘅 sticker fix， 咁咧佢就話好難揾到，好好收藏，是咪口練練？係啊，我中意呢啲，因為我好中意呢個相框系列嘅，即係寶麗來相框系列啦、菲林系列啦，超級中意呢一款啦，咁好多謝你啦，超靚。接住咧就有呢度有一堆嘅。有個Hello Kitty啦，但我唔係我哋中意 Hello Kitty嘅。咁就呢一個就有封信啦，咁陣間先睇啦。跟住咧就兩張 postcard 啦，張就係貓貓，呢張都係貓貓，係啦，我都幾中意貓嘅，係啦。其實我即係小銀行咧係有儲 postcard 嘅，喺好耐之前我儲咗一大箱啦，咁所以遲啲可能會拍 postcard collection， 冇錯，大家可以再繼續期待。咁之後咧就有呢一度，咁呢個就係包裝袋啦，有一堆啦，咁有張 note 嘅，咁同大家一齊睇咗張 note 先，有 Samsung 有 note 好。比例 pack 貨用㗎，好好用啦 ，pack 多啲，35蚊 grab bag 俾我哋，雖然次次都買唔到，超想喊，唔好喊啦 Kitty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好明白大家嘅渴求，我會好努力咁樣去 pack 㗎啦。我中意呢張 For You 呢一張超級靚。好，咁呢度就有一堆嘅包裝袋啦，咁我都唔詳細拆啦，因為係咯都好靚咯，係咯，同埋佢好有心機咯，佢攞咗萬字夾住，即係分晒類咁樣啦，超級靚。好，跟住咧就見到有呢個 Alice 嘅貼紙啦，咁呢個我都有嘅，咁我都唔捨得用㗎啦呢張。然後咧就有一堆嘅迪士尼嘅貼紙啦，希望唔會撞我已經有嘅款啦。咁有張 note 啦都係，
好細心啦佢。小入啲 stickers 係我最近喺床下底揾翻，我最中意就係床下底即係啲舊嘢啦，可能有啲巢請見諒，我交換聲啦。好，咁我睇下你有啲咩風格先，好搞笑，好似啲婆婆咧會喺床下底揾個曲奇罐出嚟咁樣，跟住入邊全部都係金幣咁樣。好，咁有呢個圍棋啦，有 Stitch 啦，有高飛啦、Daisy 啦、Donald Duck 同埋胡迪。我印象中好似有米奇嘅，但係我係唔齊款咯，咁所以都有啲我都係冇嘅，咁所以都好開心啦，係啦，終於可以又擴充我嘅迪士尼嘅 Stickers Collection 啊，又擴充業務啦，太好啦！好，跟住咧又有啲分裝卡，好搞笑，佢分開幾個分裝卡幾劈，咁呢個就係我見到 Alice 啦，吸引我嘅眼簾有兩張 Alice 啦，我呢個顏色係咩色？係咪叫紫色？啲色水好特別喎呢隻，跟住就呢一款我有嘅呢一張都靚，然後咧我就見到有 Ariel 係啦。佢係跟 character 嚟到分啦，咁就呢一個玻璃窗，咁然後就超多有5張嘅呢一個好似素描咁樣鉛筆痕咁樣嘅 Ariel， 咁都 OK 嘅呢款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個神秘 gift 啦，係啦，咁咧就要估下入邊係啲咩。我摸到係個印嚟噶咯，因為呢度有個柄啦，跟住有個圓拱形咁樣，應該啱，我真係好聰明。Jasmine 啊，我好似係有呢一個系列嘅 Ariel， 係咯，咁呢個 Jasmine 都好靚啦，係啊，不過啲係二手嘅，因為有啲印過嘅痕跡，有啲其他顏色，咁唔緊要啦，都幾靚喎，呢個就係 Jasmine， 好中意 Jasmine， 好高貴優雅，美貌與智慧並重。好，跟住去到最後啦，咁就係一個剛才曝過乾嘅絕版扭蛋區，咁咧裏邊好似有幾嚿嘢，咁大家一齊睇下啦。哇，超合多咯！好，首先咧就係呢個鐵罐 Dumbo 啦。其實我曾經何時係有2 set 嘅，但係已經唔見晒啦。咁所以咧好多謝你俾我呢個 Dumbo 嘅鐵罐我啦。咁然後就係呢個，哇！我超級中意嘅呢一個系列啊，因為我其實一直都想扭啦，但係我都冇再燃起人啦。咁今次我竟然收到呢個做 gift， 真係超開心。其實我仲想要呢個系列嘅炮谷嗰款咯，係咯，係啊，好靚嘅呢個，仲有回綠色嘅，好襯呢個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好，放呢度先。咁然後有呢一個就係嗰個啤牌器啦。咁呢個應該係 Daisy 定 Donald Duck， 係咯，唔係好認到呢個。咁有個7字，係有埋蛋字啦。咁最後咧超搞笑啦，好過癮啦！俾個益力多嘅匙扣俾我，好搞笑，搞到我而家勁想飲益力多，仲係冰凍版我想飲，係咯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收到嘅 package 啦。咁其實再望下先，佢有嗰封信咧，我睇下有可唔可以公開先嚇。咁就係呢度，咁咧就又有 notes， 好搞笑，仲有最靚嘅豬腩肉。睇下先，啲嘢中唔中意？包裝雖然簡單，但其實入邊啲嘢超靚，有啲真係超國外價，希望可以好愛護啦。咁我一定會愛護佢哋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 To My 小人姐姐，你將我私有化咗，係啊。希望你中意啲 gift 啦。有冇日本手信俾我 ？After 你去日本，by the way，幫我宣傳下啦 ，thanks。咁呢度係佢嘅 IG 啦，同埋佢嘅 YouTube。咁大家可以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啦。咁就係 Miss 點 Bunny underscore 係啦。咁咧入邊就有封 letter 啦。咁就而家望下先，應該都可以。我唔知係買唔買啦，咁應該都係睇嘅嚇。睇下小銀好開心同你做到 friend， 發夢都估唔到啊 ！By the way， 唔可以同你 change gift 有啲 sad， 但可以做到筆友都超開心。希望你中意我啲 gifts 啦。我發覺咧佢會中意畫呢啲表情啊，即係好似 WhatsApp 入邊嗰啲表情啊。order 啲嘢得1卷咋，遲啲補翻俾你啦。幾時仲有格仔發 update？ 跟住咧就超想同我去行街，幾時得閒？其實我係呢排都好忙啦，咁係咯，等我都。再遲啲啦，放假嘅時候就得閒啦，係咯。有一款 decoration 想同你 share， 咁樣好得意喎呢個，好可愛啊，好得意！呢隻係咪紅嚟㗎？呢隻係咯。跟住就其實仲有個循環超長，靚唔靚？靚！期待你啲回信啲，係即係我要回一紮信俾你，就係 Kitty 啦。咁就 always love you, support you， 本人在此評級，好正喎喺呢度。係啦，咁就呢個就係 Kitty 俾我嘅筆友信同埋禮物啦。嗱，咁咧就超級開心嘅，咁希望呢各位咧會中意今次嘅 video 啦，咁記得咧喺下面落 comment 啦，同埋繼續支持小雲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